你張好熟啊，你好熟啊呢啲。我老實講，你走去問你老公，佢梗係同你講佢唔熟啦。你試下撳開佢個電腦，然之後睇下 history。打頭一個字，如果彈咗個名都我話俾你知，你喺 Google 都未必揾到喎喂！你打 history 睇下佢係咪成日？我即係要 keyboard 打個 J 字先，睇佢打啲咩打。我唔會打個 J 字啊！哎呀，唔會打個 J 字啊！打咩啊？你教下啲女人應該，如果真係要查老公，要點樣打？唔使啊，你就係睇佢 history 咯。佢咪 delete 晒咯？咩啊 delete 咩要去翻？delete 曬就已經知佢出咗事啦！呢個人。有料到啊！你小心俾啲裂口啊！係咪啊？咩啊？你踢爆晒啲機關，傻咯 delete 曬就已經知又出咗事啦！哇！邊有人嘅電腦係乾淨㗎個 history？你真係好容易咧，真係俾人昆去 KK 園啊！你真係你太純品啦！你真係。係啊！哇！好少上網嘅呢個男人真係好乾淨㗎嘛〜